我已經用咗幾年噶啦。你敷咗落隻腳，你第二晚佢會黑晒色嘅。如果你濕氣好重嘅，黑色噶，我敷落去。吓？黑色噶，朝頭早我搣出嚟。你搣出嚟係黑色嘅，你用一段時間咧，佢會變種第二種顏色嘅。嗱，我哋用熱水，我做過實驗，我黐過佢都冇色嘅。你個人真係有濕咩氣，佢先至有嘅。38蚊，39蚊8，39蚊8係幾多咧？係兩大盒。兩盒，冇錯。兩盒，冇錯。用咗好耐噶啦，呢個買咗好耐噶啦。你哋自己有需要嘅，自己點擊入去。呢個竹貼咧，你哋平時瞓覺前咧，你哋瞓覺前嘅時候貼喺個腳板底，跟住第二日早上先撕出嚟。咁如果你撕出嚟嘅時候咧，見到係黑掹掹、油立立呢啲咧，就證明你身體裏邊咧有好重嘅嗰個濕啦，跟住同埋嗰個毒啦呢啲咁樣嘅嘢。係啊，我上咗50份啊！你哋需要嘅自己點擊入去購買。阿英姨應該用咗幾年噶啦喎，呢個係啊，用咗3年啦。不過我唔係話成日用。你耐唔耐用咯？開始潮濕我就用。你一開始潮濕，一開始啲腳手唔舒服嘅時候，痛嘅時候，你就可以用噶啦。啊！發現咧有朋友仔佢係連麥上嚟咧，亦都講過，佢話嗰啲咩風濕嗰啲關節呢啲地方咧，佢自己嘗試過去貼完之後咧，佢都會黑色嘅。都係黑色，跟住而且同埋咧，佢嗰個作用之後咧，隻手啊腳啊呢啲咧舒服咗好多。你問下英姨用咗幾耐呢個？唔係差唔多3年啦，不過我唔係話長年用，即係而家開始南風天啦，濕氣重啦，我就用。係啊，特別而家細蚊仔都可以用噶。黑色嘅，黑色係好似好多油咁樣立立嘅。5歲以上嘅小朋友可以用。5歲以上。你覺得佢濕重嘅條脷好多脷苔嘅，唔係好多牙齒印嘅。你哋自己條脷好多牙齒印嘅，你就可以試噶啦，因為佢真係好掂水嘅，買咗幾年嘅啦。一貼可以用1個月，一盒可以用1個月，係咪啊？係。一盒係咪可以用1個月啊？一盒係30日。一盒用30日啊？咁你2盒咪用咩咯？2盒咪用嗰個60日咯，咁咪2個月咯。總之你連續用幾日咯。如果你哋見到咧貼出嚟嘅時候，特別是多油紋啊、多黑色啊呢啲咧，我建議你哋經常去貼。如果你哋嗰個氣即係濕氣唔係咁重嘅話咧，你貼完之後，你會發現咧佢只不過係一個淺綠色、淡嘅灰色。佢出現呢啲咧，我恭喜你，證明你身體裏邊咧，你嗰啲咩毒素啊，同埋你個濕氣啊，你真係好好用，我唔係呃你唔姓黎，真係呃你唔姓黎。你慢慢地黐到咁上下咧，佢會越嚟越變淺色嘅。如果你冇濕氣嘅，佢就會變色噶啦。有濕氣嘅，佢會一直黑色。自己試啊嗱，自己試啊！我唔拉你哋講啊，落去啦，我分享故事啦。嗰個竹貼啊，好好用啊，唔係同你講笑。